嘅，因為而家係一當贏咗，當贏咗，當贏咗。OK， 開齋啦，開齋啦。好睇㗎，我哋呢邊度睇㗎。係四啊，要冇四啊，順便我哋會玩一樣嘢嘅。連個七號都宣傳係啊！唔該曬工作人員，今日工作人員冇咩事啊，冇咩事。係啊，好4號繼續攻個4號。哎呀，全部都係班圍住嘅。大老虎仔。今日我哋啲運啊！屈咗佢。啲人心諗做咩唔得？冇事。你見唔見頂得係？係師傅，師傅，攞埋俾我。你嗰一個波打晒。先贏一個啊！果然就係藍色係咩話？藍色係咩色話？好在啦，藍色係可惜，識你嘅顏色非常之可惜，係憂鬱嘅顏色。呢個係第一個競技賽啫，跟住落嚟我哋第二個競技賽。係放心，立即就係第二個競技賽。如果贏嘅話，就可以追翻。係啦，好能力㗎。綜合格鬥係咪？白衫啊，主攻。阿姜濤咧係避開喺隊友後面嘅，好犀利啊！偷襲，大家都諗唔到 Danny 而家就係白衫進攻你應該 AK 嗰邊啦，因為你哋多啲波。Tiger 就攞咗呢個位置咧，偷襲。但呢邊啊 Norman 同華生嗱，如果你先中就冇事嘅，姜濤冇事啊。真好啊！我突然之間好多人倒地啊！頭先又見到啊，Long Man。